我哋一齊放假，不如去野餐咯。好啊！哎呀，我唔記得拎八達通啊！唔緊要啦，我有散紙嘛。哎呀，做咩事啊？我唔記得買野餐啲嘢。唔緊要啦，我哋去搵嘢食啊。哎呀，我唔記得拎錢啊！唔記得，唔識啊！喂呀，唔好嬲啦！你咩都唔記得，你腦係咪裝屎㗎？問你啊，你個腦係咪裝屎啊？我唔准你話你自己係屎，因為我個腦裝滿你。我都係。每日7點記得睇片 ，follow 晒 Facebook、IG 同埋 YouTube，咁就啱 channel 啦。